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大家收睇 Empas 嘅優仔工房。星期日嘅晚上，其實都有好多好波睇嘅，例如聯賽盃嘅決賽啦，英超有東北打比。我想同大家講講一場都幾重要嘅護級大戰，熱刺主場對住諾定咸森林，兩隊深受護級嘅壓力嚟到季尾啦嚇。呢一場波係名副其實嘅護級大戰6分波。熱刺咁啊，啱啱亦都打完歐聯嘅賽事啦。16強次回合贏咗馬體會，但係總比數就被馬體會淘汰出局，跌埋心水喺聯賽護級。咁啊，球隊方面呢，其實喺歐聯嘅期間有一場對住利物浦嘅賽事呢，就熱刺方面就能夠和利物浦啊。對於球隊嚟講都係一個幾利好嘅消息，因為賽前嗰場波就全面睇淡嘅。而熱刺比較好啲嘅地方呢，域陀一路傳緊嘛，隨時係負噶啦水位，但係都要睇睇今晚啦。一個好嘅改變就係話熱刺嘅三中堅本身都好多傷兵噶啦嘛嚇，三中堅係極之唔穩陣。上場對利物浦佢哋打翻4人嘅防線 ，OK 翻好多。呢個係一個幾重要嘅一個防守方面嘅改善。咁另外咧就都幾明顯睇到咧就。列查利神同埋蘇蘭基好肯踢，狀態 OK， 特別係列查利神就真係搏晒命。咁呢啲球員級數去到呢啲環境搏命要演身價，咁唔知係咪都想喺世界盃多啲機會咁樣啦？係確實係好嘅，對於熱刺嚟講。咁啊，另外沙維斯蒙斯，我估計佢咧呢位創造型嘅攻中咧，今季嚟到熱刺寄予厚望，但係表現就都有啲沙石。但係近期已經係好翻啲，我預計沙維斯蒙斯會打正選，幫熱刺咧喺中前場嗰個創造能力咧，就希望能夠幫到手。咁啊，至於對手咧，諾定咸森林啦，就經過周中嘅歐霸盃嘅賽事啦，咁啊最後反勝米迪蘭特，總比數打和射12碼就淘汰對手啦。咁啊，森林能夠晉級去到歐霸嘅8強。但係整體表現係唔係好好咧？我覺得唔係喎，即係近期佢哋跌得都幾緊要嘅。即係以往打穩手啦，左右兩邊哈神奧道爾啦，咁啊另外就謝魯克哲神啦，近期都有啲跌窩嘅跡象。箭頭嘅伊哥哲西斯或者用盧卡都俾唔到信心我哋。傑斯韋治亦都冇之前嗰幾個禮拜前咁 fit 嘅。即係呢場波擺落去，諗住熱刺又多傷兵啊，以往不穩啦。咁啊，森林作客穩守突擊啱數啦。咁但係稱翻落去咧，我會覺得呢一場波會係入球係多嘅，即係入球大會係刺激嘅。但係諗住5波嘅情況，但係睇翻兩隊近況各方面嗰個綜合多個表現嚟睇咧，森林最近呢幾場波其實對手美迪蘭特唔係好強嘅咋，但係都演出啊表現就唔係好有說服力啊。所以綜合咗所有近期兩隊波嗰個表現啊、狀態啊，咁呢一場嘅護級大戰咧，小弟推介俾大家咧就係熱刺對森林會係入波多、入球大，會係幾刺激嘅。森林防守亦都開始唔係咁穩陣，熱刺都談唔上穩健啦，當然。但係你話要兩隊揀一隊，最終我都係會選擇咧主隊嘅熱刺能夠咧喺主場贏波，喺森林身上攞到重要嘅護級3分。好，咁啊，今晚好多好波，睇下大家有啲咩選擇啦。咁就將要睇好波啦，同埋支持我哋安博體育傳媒，亦都支持埋小弟嘅優質工房啦。下次見，拜拜。